紹一個真正嘅獨立屋俾大家。流潭尾呢度3層 house， 呢個 house 係面積咧2351，呢度係佢嘅花園入口。跟住過嚟呢邊，呢度係個入戶大門。呢邊咧本來係個車庫入口嚟嘅，咁咧前業主咧就將佢改咗做一個房間。如果係屋企有老人家嘅話咧，呢個房間係啱晒啦，唔使咁爬樓梯嘅。咁我哋跟住喺入大門睇睇佢間間。入大門入嚟呢邊咧，本來係個車庫，而家就改咗做一個房嘅。對面廚房入邊有工人套。繼續我哋過嚟睇睇呢邊，地下有一個衞生間，有浴缸。跟住過嚟睇睇呢度個豪華客廳，整咗一個到頂嘅背景櫃。上嚟呢一級陽台，跟住我哋出嚟睇睇花園。花園呢度做咗有魚池，呢邊咧仲可以通翻去廚房嘅，呢度有可以通翻入廚房，唔係廚房，唔好意思講錯，呢度係飯廳。嗱，望一望呢度個花園呢邊咧，個停車位，呢度已經可以停車啦，所以前業主咧就將嗰個車庫咧就改咗做房間都 OK 嘅，呢度都可以停啦。跟住我哋上邊一樓睇下上邊嘅水房，呢度呢個 house 總共有5房，其中4個係套間，有6個廁所。首先第一個房間咧就做咗個書房，個冷氣機仲未開封㗎。其實呢個都好新淨啦，你睇個冷氣機都未開，未開3鐘。呢個係套間嚟嘅。攝影師唔該，跟住過嚟第2個套間。跟住上嚟2樓。2樓呢度成層做咗一個主人房，主人房套間。呢度個主人房咧有一個露台，然後我哋上3樓，3樓還有一個套房。呢個套房可以做一個多功能房又得，都有套間嘅。亦都有一個露台。咁呢個咧就最後一個套。上嚟天台，呢邊就向南，望望嗰邊北望神州。